say the truth, yeah。不想對你諂媚 ，Love is the crew，yeah。不必你退我避，如謠言無理，對説作非，哪裏順起 ？Yeah yeah yeah， 留言情理，自詐自欺，處理最好死忘記。行咗咁耐，你有冇見氣喘啊？冇啊，咁有冇頭暈身㷫？見呢度唔舒服咁啊？都冇啊。嚇？喂，你唔辛苦嘅咩？睇嚟好似你好辛苦咁喎。唔係。我不如幫你孭個背囊孭一陣啦，好嘛？唔使啦。唔緊要啦，唔緊要啦，順便我哋過邊唞唞啦，好唔好？哦。你貨孭落嚟咁重嘅？乾糧，又係乾糧。太陽油、防曬膏、紅藥水、止屙丸、煮嘔丸、止血散、傷風感冒藥。你想喺山頂上面都開藥房啊？小心駛1萬年船啊嘛！我唔信你個背囊裝得少嘢過我啦。我背囊睇落大啫，裏邊全部都係基本嘢嚟㗎咋，指南針地圖咁㗎咋。行山最重要原則咧就輕裝上路，節省體力啊嘛。我唞一陣咧，轉頭就會有翻體力㗎啦。唔唞得喎，就嚟2點半啦，我哋要馬上過呢個山頭。2點半咁咪點啊？聽我講啊，過埋呢個山先至慢慢唞好冇？趕時間。趕咩時間啊？嚟啦！我冇行山啫嘛，我哋。你諗住行邊條路啊？呢度近排呢頭好多挨喎，小心個山賊喎！你哋我哋有睇新聞，我哋有留意到㗎，所以咪諗住跟住你哋尾行，安全啲咯。但係我哋就係除咗兩邊山，你哋唔係跟我哋收工係嘛？我如果過咗你哋嘅巡邏範圍嘅話咧，我會去下一個有差人巡邏嘅地方，跟住另外嗰2個差人行咯。放心啦，我哋會喺你後邊保持住50公尺遠嘅，唔會衰咗你哋。哇！你點會有呢啲資料嘅你？我都係聽政府講㗎咋。露營行山之前要喺附近派出所度同警察報案啊嘛。咁啊，然後你哋值日官又好好，將你哋啲資交俾我，話如果喺山上面遇到咩麻煩嘅話咧，就揾你哋幫手啦。哦，咁你慢慢行啦，小心啲喎。有咩事嗌我哋咯。OK。唔得啦，唞一陣，啊。OK。慢慢唞啊。橫掂下一批同事咧，將會喺嗰個山頭喺3點半先出現，有足夠時間嘅。好。做咩唔聽啊？我冇，都冇來電顯示，梗係嗰啲宣傳電話嚟㗎嘛。嚟到大自然呢啲咁嘅環境，冇理由聽埋啲電話嘅。啊，不如行啦，佢哋行咗好遠啦。未夠50米喎。你唔使送我啦。但今日行到咁攰，你咁上去會唔會水到抽筋㗎？我大係有 lift 㗎，況且你講要翻差館，你行啦。再唔係叫你有時間，咪翻去沖個涼，換個套西裝都好啊。夜晚晚翻到去，我咪一個人匿入房做嘢，冇人見到嘅，唔使下西裝嘅。唔好意思啊，要你陪咗我成日。你講咗去邊啊？要講都講多謝啦，講咩唔好意思啫？下次我會揀啲運動量冇咁大嘅運動。近排我少運動啫，放心啦，冇事。聽日食晏啦，好嘛？1點啊？我接你定你接我？中午時分西行線冇乜車嘅，我嚟接你啊。好啊。點啊？新怡，我嚟食翻條糖水一餐熱啊！好啊。咦？你哋成晚都有睇電視，唔開台打牌？有人掛住你話冇心機喎。喂，而家心妍翻咗嚟兼坐定定啦，你係有説話要問嘅就快啲問啦。睇咗成晚電視啦，我好攰㗎。你都係佢阿媽，你有權關心佢㗎。我覺得呢啲係八卦喎。
究竟你哋有咩想問啊？有咩問啫？佢咪問你拍拖拍成點咯？心妍拍拖咩？係啊，其實咧都係啲好普通嘅戶外活動啫嘛。不過今日天氣好好，咁行山條路線又唔係難行，都好順利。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下次同埋你哋一齊去啊！唔使預我啦。總言之，你拍拖順利就得啦。咁啊，你唔打牌嘅，我食完糖水送你哋翻去啊！哇，傾多陣都得啩？哎呀，算鬼數啦！食糖水啦，睇電視。各位，啱啱收到最新消息，喺大約20分鐘之前，即係晚上時間10時50分，跑馬地發生一宗槍擊事件。事發時候，一名休班警員經過跑馬地黃泥涌道嘅時候，被人從後近距離襲擊，休班警員受傷倒下，身上配槍被搶走。據現場消息表示，做咩事咁緊張啊？關單新聞事。離開現場，有不一名消息本台黃泥涌道即係近我哋屋企啦，係我幾好記性。點啊？打唔打得通啊？唔通我電話一路都唔通，我唔知去咗邊。唔係咁邪啊！冇事㗎。求神拜佛，千祈唔好有事啊！發生咩事啊？而家哎呀，阿心妍嘅拖友咧，可能出咗事啊！心妍拍拖咩？係啊，點會啫？唔好亂講啦。打通未啊？點解唔聽嘅佢？唔好咁緊張啦，慢慢打咯。阿峰啊，咩事啫？我去開門。邊個咁夜咧嚇？哎呀，鐘 Sir！伯母，點解你又上咗嚟嘅？你電話唔通嘅點解？你啱啱打俾我啊？我喺 lift 裏邊啊嘛，咪收唔到咯。你留低咗件衫同埋個銀包喺我度。唔該。你冇嘢嗎？我冇，我切洋葱啫嘛。咁夜切洋葱？你教噶嘛，攞洋葱浸紅酒俾老人家飲咗會好啲嘛。你冇事就好啦。你冇事就好至真啊！哎呀，不如過嚟食糖水啊！我幫啲糖水俾你。啊，我記得你係邊個啦？阿靜啊，有冇七姐話梅啫？今次冇買，下次先好唔好啊？我冇記性啊，記住至得㗎。好，對唔住啊。我就咁擺低架車樓下嘅啫。咁你走先啦。我聽朝9點都俾得你。走啦，伯母，我下次再上拜候你哋啊。好啊，拜拜。對你們啦。咦，我滗咗糖水佢。哎呀，攞嚟俾我食埋佢。係啊，Samantha，你咪咁緊張啦，搞到成個人神經衰弱咁。你咪又係一樣。係啊，所有嗰啲衰嘢都走鬼晒㗎啦，嗰啲好嘢就嚟緊嚇，唔好諗咁多啦，食糖水，糖水。男女行山人士今午喺大帽山行山嘅時候失足跌落山谷，被困3小時後，經由野外巡邏隊警員發現拯救，其後被送往醫院救治，兩人情況良好，自屬輕傷。唔係兜一兜醫院啊！我已經沖乾淨咗涼，上咗床揾周公啦。你係咪仲見唔舒服啊？係嘅，我車翻你翻醫院啦。冇事喎，可能個位屈住隻腳啫嘛，啲傷都好小事。今日可能行得多路咧，搞到隻腳冤下咁樣啫嘛。咁我睇你啊，要食多啲雞腳、豬腳，以形補形啊。至於你咧，就要食啲珍珠母嚟定下經。對唔住啊！唔好咁講啦，都係我哋自己唔小心啫嘛。都係我唔好啦，自己顧唔掂自己，莫講話睇住你哋啦。唉，但求個個平平安安冇事咪算咯，大家都係好同事，唔使講咁多嘅。頭先嗰個阿 Ken 啊，都算唔話得啊，受咗傷仲怪自己照顧唔到人，哼，咁嘅男人啊，都算有責任心。Joey 小姐啊，你冇男朋友嘅，不妨諗下喎。女人咧，始終要揾個好嘅歸宿嘅。只不過好多時咧，有緣就無份，有份就無緣。好多時啊，命中注定有就有，冇就係冇㗎，唔可以強求㗎。心妍啊，我頭先講咁多嘢啊，你究竟明唔明啊？嚇？哼！你知㗎，今晚你睇新聞啊，驚死以為係阿正出咗事，你又點會唔記得啊？你自己條命係會害到身邊嗰個㗎。我勸你咧，好好咁諗清楚，係咪仲要同佢喺一齊啊？
阿媽，我有分數㗎啦。你有分數啊，就唔會咁搞嘢啦。同人拍拖喎，要揾兩個伙計啊喺後邊跟到實，驚有事啊？講出嚟啊都笑死人啦。不過諗深一層咧，我就戥你笑唔出啦。你講舊年啫。做咩？呢幾日見到你都冇乜精神咁嘅。唔係上次行完山到而家都仲未唞夠啊？唔係，今期書稿嚟得好慢，我慢慢都要等佢哋送個版嚟，睇過冇事先走得啫。咁陣間食飯唔好食咁飽喎，我驚你一陣間晏晝咧飯氣攻心仲難捱。唔該，呢頭有啲咩好嘢食㗎喎？你想去邊度食啊？其實我想食晏之前咧帶你去個地方。去邊啊？去到你咪知。姑娘你好，我係鍾正啊，上嚟攞個驗身報告嘅。鍾生係咪？你份驗身報告醫生啱睇完攞咗出嚟，佢話冇乜問題㗎啦，你可以自己攞走。如果有問題嘅，你再聯絡佢啊。OK， 唔該。多謝晒。咁你可以話俾我知你去驗身係咩意思未？我知道你因為一啲好唔愉快嘅經歷，令到你個人變得好過敏、過慮。你除咗擔心幸福唔係必然之外，你仲會認定自己係唔可能擁有一段穩定而又開心嘅感情關係。你甚至乎認為自己係天煞孤星，你會傷害咗你身邊最愛嘅人。我想話俾你知，你咁諗都係錯嘅。其實簡簡單單、開開心心同我喺埋一齊，積極都要面對我哋嘅關係咪得咯。果然係情報科。不過我好想知你點解知道我心入邊諗緊啲乜嘢？嗰日我哋行完山咪送你翻屋企嘅，轉頭我咪攞翻你留低我喺車上面嘅 jacket 上嚟俾你。當時我見到你眼紅紅，我就知你行過嚟。但係嗰時你解釋話你係整緊洋葱浸紅酒，所以先會搞成咁。你真當我10幾歲啊？咁事實係咩你知？事實係講話你睇完夜間新聞之後，新聞裏邊有報道喺你屋企附近有個休班探員俾人開槍打傷咗，佢有配槍仲俾人搶走。你就先入為主杞人憂天，以為嗰個休班探員就係我，所以你喊我出嚟咯，係咪？我係 CIB 唔係 CID 啊！我冇配槍就冇人搶我㗎。當晚間新聞，仲有另外一單新聞就係講喺我哋行山嗰個地區有2個人意外受傷，嗰2個係你嘅同事嚟嘅。你驚同我去行山會令我有危險，於是乎派2個同事跟住我哋尾。如果萬一出咩事嘅話，都有2個人出嚟幫手，係咪？我知你要笑我傻，你會話我迷信，但係有啲嘢1不離2不離3咁發生咗，係唔到你唔信。問題係咪出喺我身上？但係你知唔知我真係好驚啊！我尤其聽到單新聞之後，我就更加之驚。我唔想我中意嘅人係變咗我害個人啊！你明唔明啊？我真係好驚好驚㗎。我專登走去做一次全身檢查，就係想俾你知道我健康狀況係非常之咁好。我係一個小心謹慎、守法守紀。我注重健康生活，冇不良嗜好。我尊重生命，亦都急愛惜自己，因為我要保護我身邊我最愛嘅人，所以我唔會俾自己有事。我同時都唔想見到愛我嘅人，因為啲無無聊聊嘅迷信觀念，令到佢成日都唔開心。應承我，忘記前所有嘅事，開開心心同我喺埋一齊啊！你聽我。一口氣可以講到咁多嘢，我點會似因為靠近你而俾你危害到我嘅健康同生活咧？係咪？
多杯麵咧，仲以為諗住擺喺差館度添。Sorry 啊，係我上次教你嗰啲方法唔 work 㗎。我唔關你事，結咗婚始終唔同拍緊拖嘅兩回事嚟嘅，舊橋唔啱用嘅。係啦，咁而家住邊啊？我而家住喺銅鑼灣嘅一個 service apartment， 住先啦，睇下點。咁你同你個仔仔講咗未啊？佢而家想我同 Emily 好似以前咁啦，我未同佢講啊，我怕而家佢喺英國讀書。Tony 啊，其實咧我自己當年都唔知點樣同個女交代㗎，但我覺得點都要交代清楚。如果你諗住等阿 Michael 佢自己發現原來爹哋媽咪一早已經分開咗嘅話，我諗到時佢都會好嬲啊！保護一個小朋友，同埋選擇同佢坦坦白白，中間應該可以攞到平衡嘅。終於肯上網啦！你知我揾咗你好多晚啊，你唔係晚晚都上網嘅咩？做咩呢排唔見你嘅？我呢排唔得閒啊嘛。咦，爹哋，呢度邊度嚟㗎？唔似你屋企書房啊，又唔似 office 啊。你邊啊，媽咪咧 ？Michael 啊，爹哋有啲嘢同你講，你俾啲耐性，一路聽落去啊。Morning Sir， Morning Sir。商業罪案調查科 pass 嚟個 file 有咩進展？鑑證科已經證實咗，嗰啲銀行存款機入邊嗰啲500蚊紙，只不過係用普通嘅彩色打印機 print 出嚟嘅啫。而根據行內人講，呢啲咁嘅家庭式嘅偽鈔罪犯，通常佢哋唔會就咁 print 啲偽鈔出嚟攞出街用嘅，佢哋會投石問路、亂打亂撞咁出街，揾下有冇一啲有盲點嘅存款機。當佢哋揾到之後咧，佢哋會取消交易，然後將啲偽鈔攞翻出嚟，跟住翻去大量製造，之後再將啲錢經過一個攤戶口嗰度存入去，再喺個提款機度提翻一啲真嘅銀紙出嚟。冇水印，冇熒光纖維。更加冇防偽金屬線。我幾時都話，銀行為咗慳錢請少個人開多部機，但係機器點及得人手去分辨呢？啲偽鈔拿上手就知道係假嘅。呢班人以為呃咗部機就咁大貪，我諗佢哋呢排使錢都使得好開心嘅，所以呢條線一啲都唔難踩。Good， 咁大家照做功夫，我仲要趕住去保安局開會嚇。Goodbye Sir。Sonny 啊，放咗工如果你冇邊度去，你揾我飲下酒啊，我會盡量配合你嘅。Tony 啊，睇你個樣呢排戇戇地，好似冇乜湯水咁。嗱，我老婆煲開湯，預埋你嗰份啊。其實人與人之間夾唔嚟係好正常嘅事嚟嘅，你咁介誒，喎。唔關我事㗎，要怪係怪你自己改地址啦。唔好學咩咁，點啊？冇咁多事。我知啦。我冇諗過我係成個 CIB 裏邊最後一個知嘅。一嚟有 Vivian 人都要好好咁檢討一下，你適唔適合做 CIB？ 識講笑喎，咁大個人啦，識得解決問題嘅。咁點解你又要阿葉 Sir 幫你安排入住酒店式公寓，而唔翻嚟屋企住咧？佢需要時間同個老婆冷靜下，遲早佢翻屋企㗎啦。你唔係諗住佢同個老婆冇彎轉係嘛？我絕對唔係咁嘅意思啊！唉，講下就靈啦，先知。嚟，推晒佢間先嚇。大婆。誒，葉 Sir。今日又見唔到 Fanny 嘅？誒。幾日都見唔到佢咯喎，佢係咪有啲事啊？阿婆，我做埋啲嘢先嚇。誒，你咁講佢真係有事啦，有咩事唔怕講喎？哎呀，我唔知啊，你問肥佬啊。葉 Sir， 你又唔係唔知 Fanny 嘅電話，你想知打電話俾佢咪得咯。冇嘢啊嘛你？你有你要顧嘅嘢，
我有我煩嘅嘢，佢有佢唔知咩啦。總之就各自修行，唔好問咁多。不過有人真嘅 Tony， 好多嘢蘇州過後就恨都恨唔翻。2個字，珍惜，千祈唔好亂嚟啊！記住啦。飲杯。阿靜飲杯啊。誒，陳家老爺，都咁錯當啊！陳家你好啊，見你精神爽利，睇怕你仲未知發生大事啊！咩？陳家老爺發生咩大件事啊？你哋個女同我仔分開咗啊！嚇！呀，點會咁㗎？早排仲好地地上嚟食飯㗎噃。係咯，你有冇搞錯啊？阿靜話嘅，佢話阿信一個人搬出去住㗎啦，點會錯啫？我今日上嚟想同呢兩個研究下，睇下有咩辦法幫到佢哋兩個後生嘅。得，我去佢屋企先同佢擺個陣。哎呀，擺乜鬼陣啊？個女仔都搬鬼走咗啦。唔係啊，呢啲嘢真係多多少少都幫到手㗎。你啲冇揾食嘅花招冇鬼用㗎，諗啲實際嘅嘢啦。我估問題都係嗰個書記嗰度。靚女啊！咩事啊，小花？請問呢度係咪有個叫書記小姐喺度做嘅？雪琪喺嗰邊同人猜緊好咯。有。唉，隨你啦。喂，不如你同我瞓啦。俾錢咪陪你瞓咯。講錢使感情啊！好似冇得傾喎。衰嘅啫你。你有 friend 啊？住係你個 friend 多啲喎。係咪書記小姐啊？小姓鐘。我唔識你嘅喎。你識我仔咪得啦。你係邊位啊？你應該多數都稱呼佢做鐘 Sir。老爺，我知你好關心我同 Tony 之間嘅事，但係我咁大個人，如果有問題發生嘅話，一定會面對面解決。況且我哋之間已經講得好清楚㗎啦，唔使你做中間人去安排我哋見面，咁咪幫唔到件事㗎。你以為我約咗阿信嚟啊？唔係嘅。但係你仲似等緊一個人喎。我係約咗一個人嚟，我想呢個人嚟到同你講清楚，等你明白阿信並唔係你咁諗嘅。我個仔又唔似我，係一個花心負情嘅人，唔一定係有其父必有其子嘅。咪住先，你話等緊嗰個人到底係邊個啊？就係令到你哋夫妻不和嘅第三者，啤酒妹蘇記啊！老爺，我諗你搞錯咗。我同 Tony 之間係冇第三者㗎，況且我自己冷靜落嚟諗清楚 ，Tony 唔會做啲咁嘅嘢，我好信佢。咁就好啦，咁啊你都應該冇事啦喎。老爺，你都冷靜啲諗一諗，如果對夫妻之間冇第三者，仍然發生問題，咁中間發生過矛盾，係咪比個第三者更加嚴重啊？呢度冇得彎轉啦咩？儘管我同阿信嘅阿媽係有份無虞。但我都唔想你哋後生嘅都係咁嘅。所以其實老爺你都應該好清楚，夫妻之間嘅感情，外人幫唔到啲乜嘢。我諗個蕭傑唔會嚟噶啦，不如我哋走咯。誒唔得，我已經俾咗錢。你俾咗錢，佢仲點會嚟啊？你俾咗幾多錢佢啊？玻璃骨傷殘丈夫取得美人歸，沙士情緣3年長跑不離不棄，90歲白髮情人50載情不變，亞洲城市愛情指數香港No.1。Samantha， 你近排會唔會感性咗少少咧？希望你明白我哋 book A 不嬲 send 開硬淨料㗎。我明白，你放心。我呢度仲準備咗一啲嘅 topic 都可以做下嘅。你正話一共 sell 咗4條橋，當數排行榜第4條橋我都唔 buy，你估跟住條橋我會唔會要咧？ OK， 咁無謂嘥時間，我再搵啲料翻嚟，開會再傾啊。散會。有嘢想問？係想問你點解啊？你有冇諗到方法對付 Emily 未同我哋講啊？呢招叫以退為進？定係背城4一破釜沉舟之類嘅嘢啊？唔好話咁辛苦，諗住點樣計人度人。我成日警惕住自己唔好再係咁。我講真嘅。Emily 係總編，梗係佢話事啦。佢唔滿意啲橋，我哋應該去揾料度過，係咪？我知辛苦你兩位啦，揾日我請食飯唱 K。
喂，咪住先，咩辛苦我哋兩個啊？因為咁嘅，我今日要早走，努力啊！聽日見。家姐，隻短毛雞用腳走咗，唔知搞乜啊！咪由得佢咯。喬生件事之後，社長都唔再信佢啦。我要再踢走佢，一句説話已經搞掂啦。如果佢唔識死咗去搞風搞雨嘅話，睇下邊個唔好彩揾埋佢陪葬。你話佢頭腦清醒，我哋就有得防啫。但係我怕港九入窮巷，佢梳起上嚟唔知會做乜㗎。你講乜嘢啊？你唔覺得佢近排成日失驚無神喺間房度笑嘅咩？頭先開會嗰陣你鬧佢啊，佢仲陰陰濕濕咁笑啊，幾恐怖啊！咪住，出邊有冇人知我同 Tony 分居嘅事啊？冇啊！你話佢想發大件事，啱啊！趕狗入窮巷，我確實要防啲癲狗係發神經。嚟到呢一步，除咗人身攻擊之外，佢仲有咩板斧啊？總之我屋企嘅家事唔好俾人知，越少人知，佢越少機會攻擊我。哦。想太想嚟啊！得。咁多位同事啊，我又帶咗啲台灣特產咧俾大家食嘅，擺咗 reception 嗰度啊，大家 share 嚟食啦，依家嚇。多謝你啊！點解？喂，見到你兩姊妹就啱啦，我買咗嗰啲咧特效水凝面膜咧俾你哋同埋 Samantha 試㗎。Thank you。Samantha 咧？佢出咗去做嘢。我哋公司咧唔係請多咗人嘅咩？做乜要 Samantha 呢個彩主自己走去跑新聞㗎嚇？燕玲，你真係有好記性嘅眼嚟。等我介紹新同事 Rachel 啊。先生你好。Emily 請嘅。就算係 Emily 請啊，都要你 OK 咗先得㗎嘛，係咪 ？OK 嘅。啊，唔知係咪你靚女嘅關係？我覺得你好似好面善咁嘅嚇。我哋之前見過面㗎啦，我以前做 sales 嘅，所以你中意咩顏色，你着咩 size 我都知㗎。啊，你唔講咧，我真係唔記得㗎。不過咧，點解咁得意嘅嚇？你嗰陣時做 sales， 而家又可以做我哋呢一行嘅。不過你個人咁聰明，做邊一行都咁有前途㗎啦。多謝詹太。啊，好似有少少口渴添。我沖杯茶俾你飲啊！你中意飲西茶定係中茶？你話咧？西茶好嘛？就西茶啦，不過加檸檬啊，唔該。唔使，應該嘅。我入去。你應該知個咩 size 㗎啦。係。照舊幫我處理啦嚇。冇問題。係。係。仲有咩吩咐？我頭先講咩咧？你明嘅咩？明白啊。雖然我唔係嚟咗好耐，但我已經附屬晒所有 VIP 嘅資料㗎啦。先睇你着嘅 size 好清楚㗎。如果冇記錯嘅話，係咪將所有包好嘅衫速遞去你台灣嘅地址啊？得㗎啦，你去做嘢啦嚇。係。今晚想食啲乜嘢啊？我 book 定台。今晚食咩咧？我已經諗咗㗎啦。到時咧，想你俾啲意見喎。你唔好話俾我知，你想進軍埋飲食界啊嘛？點解我永遠諗咩咧？你都估到㗎啦嚇！我喺台灣嗰個美容生意咧，好多客咧喺大陸啊同埋香港係有投資嘅。咁我諗住咧進軍埋呢一個飲食界，到時同佢哋咧可以拉近啲關係。到時你咪一定好忙兩邊飛咯。嗱，你講呢句説話咧，我知你係關心我嘅。如果係我老公講嘅話咧，我覺得咧佢會有少少係擔心我。咁都未必嘅。嗱，你估我諗嘢咧估得咁叻，咁你又知唔知點解我哋今日會嚟呢度睇衫咧嚇？我諗我應該估到嘅。咁點啊？過個目滿唔滿意啊？其實我老公嘅 taste 咧應該唔太差㗎，但係唔知點解咧成日貪就手，中意埋嗰 sales 妹嘅嗬。其實我真係唔係好清楚你兩個之間係一種咩夫妻嘅關係。我哋兩個係一種肯包容嘅夫妻關係。我真係覺得咧，兩公婆咧真係唔使咁執着㗎，唔好下下嗌到話咩離婚啊，我要分手啊嗰啲嘅咯。咁會唔會堅持唔分開先至係執着啊？嗱，講真，咁啊真係要睇下你堅持嗰個唔執着嗰樣嘢係純粹建立喺利益嘅關係啊，定係建立喺感情嘅關係啦？你今朝先落機，咁快揾到鋪頭出樣嘅咩？未㗎，我未傾完價錢㗎。咁不如咁啦，喺邊頭我車埋你過去啦。唔使啦，喺前邊啫嘛。誒，唔係你帶過我去嗰間阿蘇咯？阿蘇？我唔聽 Fanny 提過㗎。我唔知點解佢賣盤啊。不過咧，我臨去台灣之前咧，我就聽佢講話賣。咁我諗住可能我有機會賣到。不如你不如上去問佢點解賣啦。Elena， 我公司仲有好多嘢做，我唔得閒陪你上去。咁你自己上去先啦。咁我夜啲 call 你啦喎嚇。拜。咦，詹太 ？Samantha。Emily。係。詹太，你幾時翻嚟香港㗎？我晏晝先翻嚟㗎咋。我頭先翻公司唔見你嘅。哦，你電話。阿媽。嫂。
你哋兩個拍緊拖㗎？我唔見你提嘅嚇。但我真係唔明，佢簽埋政府度又點可以對付到你咧？你話簽埋姐夫度同你爭老公，又或者簽埋 Michael 仔度，咁我可以教壞佢攞嚟激你就話啫。咁我而家真係唔明喎。你講咗去邊啊？佢根本就想喺 Mark 身上知我多啲嘢，然之後揾佢入我。佢一定會認為我黐實阿媽係有心對付佢。佢有妄想症咩？你而家又唔係黐佢老公叫佢長腳，又或者黐佢個仔教壞佢個仔嚟激佢就話啫。你而家同個叔仔拍拖啫喎，關咩事啊？佢係你咁講道理就好啦。如果咁樣嘅話，家姐我哋要諗諗計啊！不如我哋司法制人啦。唔得，阿 Mark 始終係一家人嚟㗎嘛，我唔想影響到佢。一日唔知佢發展成點，一日都唔可以輕舉妄動。橫掂你點講，個女人都唔會信你同鍾 Sir 認真㗎啦。何不我哋先法制人，諗個方法嚟對付嗰女人仲好？唔得，阿媽點樣同佢係一家人，我唔想影響到佢。所以一日未知道阿媽點解同 Emily 鬥法嘅事，我一日都唔可以輕舉妄動。呢個女人諗嘢實在太複雜。呢個女人真係一啲都唔簡單。阿爺，喂，阿爺出嚟啦！做咩你？葉 Sir 啊，你喺裏邊做咩啫？冇嘢嘛？喂，葉 Sir，搞乜咩事啊？出嚟啊！葉 Sir 喺裏邊好耐，都做乜嘢？喂，但裏邊有聲喎，係咪便秘嚟啊？阿葉啊，你裏邊做咩啊？冇事啊嘛？我冇事啊，唔使理我。冇事出嚟啦。係咯，係咯，咪出嚟啦。你冇事啊嘛？覺唔覺得好空洞？咩啊？空空洞洞咁咯，少咁啲嘢咁咯。Fanny 只不過係移民同啲屋企人聚一聚啫，又唔係唔翻嚟。況且呢度揾到買家嘅話，佢自然翻嚟搞手尾噶啦。到時你好同佢傾下，唔係世界末日喎。冇錯 ，Fanny 係啱啱飛走咗，但係佢嘅心早喺10幾年前俾我 hurt 咗之後已經唔喺度，所以就算話佢翻轉頭搞乜搞乜，都已經唔重要。係你自己諗多咗啫。其實我都見到你冇全力去追佢，你咁就放棄啦，唔似你性格喎。有啲嘢 feel 到嘅。係我辜負佢在先嘅，家下自刮翻兜，厚顏無恥，都知道贏面唔大啦。中意人又唔咩厚顏無恥嘅。正話喺差館我衰樣，你話我係咪無地自容？人嚟嘅七情六慾咧係自然嘅。其實我哋差館啲伙計 EQ 好高㗎，唔會亂咁笑你嘅，放心。不過呢層我都唔理得咁多㗎啦。當你後悔你曾經錯過咗一啲你好想珍惜嘅嘢，你得閒都嬲自己多過嬲其他人啦，係咪？有啲嘢順其自然啦。你可以咁勸我，但係你自己唔得咁㗎。你要做嘅係努力爭取，而唔係咩順其自然。case 唔同，處理嘅方法都唔同㗎，係咪？係學你話齋，你有你嘅問題，我有我嘅煩惱，各自修行。OK， 飲杯，飲杯。喂，你係邊個？總之而家係你老豆自己走嚟揾我，仲搞串人哋嘅場，唔關我事啊！仲有啊，係俾我啲錢，我使晒㗎啦，我唔會還㗎。你唔好煩我啦，好唔好啊？你真係要揾我老公度啊！快啲俾翻啲錢我啊！你死開啦，死老嘢！你喺呢場度搞事，你玩唔起啊！我好驚啊！你快啲還錢啊！你哋要都要走，隨便你。我而家打得個電話俾你，就係等你盡快得翻你老豆，都算係咁啦，冇數㗎啦。打都未打你。喂，夠啦！阿爸嚟嘅啫嘛，骨頭肉脆個薯片，你兇下咪算咯。Suki 啫，我打咗佢一巴咋，佢自己跌親咋。你又係嘅，你唔好以為自己個仔做警司就喺度大大聲先得㗎。而家咩年代啊，冇4大探長㗎啦。死蠢！阿姨話 Tony 啊，刮到 Suki 未啊？
我到咗啦，人係揾唔到，電話打唔通，都唔知係玩整蠱啊定係講錯地方。阿媽，我 call 咗佢，應該嚟緊。佢盡快同我掛阿 Suki 出嚟，我想同佢三口六面講清楚。嚇，OK，拜拜。你冇嘢啊嘛？阿信，你俾人打？少少皮外傷啫，着啲藥就冇事噶啦。不過係撞到個後尾真，瞓覺嘅側瞓啫。睇下。你上次去揾 Suki 已經搞到上差館，乜你仲唔知驚嘅咩？乜你知真正嘅原因啦咩？你理得掂我啲嘢咩？你纏住啲咁嘅人根本幫唔到我㗎。我同 Emily 之間根本已經唔在乎 Suki 嘅一句大話。我知，家嫂都係咁講啫。你又去揾 Emily？總之你哋兩公婆嘅事，我自己有冇本事理得住啊？我自己心中有數。不過嗰靚妹仔啊，呃到我大喇5萬蚊，我一定要追翻嘅。我都未問你啊，點解會俾人呃錢？仲有，呢啲錢喺邊度嚟？算啦，你嘅事我唔會再理嘅。橫掂我理咗，都唔會有人多謝我嘅成。你都未答我喎。依家係我俾人哋推落去喎，打我人你唔會審，淨係嚟審我。算啦，我送你醫院啦。算啦，橫掂都係少少傷。一陣間人哋話你啊，公務員濫用急症室啊。咁我送你翻屋企好唔好？咁又唔佢喎。嚟啊！我車嗰邊要行2步啊！得啦，我腳冇事啊。小心啲啊！你病緊邊位咧？我係佢個仔。佢發生咩事啊？佢應該係俾人打。而家會同佢詳細檢查，麻煩出等等啊。鐘先生佢冇乜大礙喎，除咗面部同身體有輕度嘅擦損同撞瘀之外，叫做嚴重啲嘅就係佢對手嘅手指骨有輕度嘅裂痕。不過呢啲只會影響佢嘅手部活動一段好短嘅時間。我諗頭先我哋太匆忙，冇講清楚我哋阿爸嘅病歷嘅。其實佢有胃癌嘅。醫生啊，會唔會係我阿爸嘅癌病影響到佢暈咧？雖然你冇同我講過啫，但我亦都問過佢有冇其他嘅病症嘅，冇提佢有胃癌喎。嗱，根據檢查報告所講咧，鐘先生今次之所以暈低，完全係因為佢體力透支同埋疲勞過度所致嘅。疲勞過度？佢退咗休冇嘢做喎，點會疲勞過度啊？啱啱打完3個通宵麻雀啊！但係醫生啊，到底我阿爸嘅癌病嘅情況係點咧？因為佢不嬲受開中藥嘅。喺佢目前嘅狀況咧，比起同年齡嘅長者嚟講，佢叫身體健康，一啲都唔似有癌症。不如咁啊，我同佢做過詳細嘅檢查，不過報告咧遲啲先我俾到你哋。麻煩晒，唔該。Thank you。飲過呢啖咖啡就應承我冇再嬲阿爸啦，好嘛？我知係無賴咗啲，不過係啊，真係幾無賴㗎。頭先醫生話佢冇 cancer 嘅時候咧，我初初以為我會嬲㗎，你知啦，我最憎講大話。但係我反而會有啲開心，好似放低個石頭咁，一成身鬆晒。呢個反應幾正常啊，我都係咁。你都唔嬲阿爸？其實你同我都好明白點解佢要講呢個大話。既然冇殺傷性嘅話，我覺得無需要嬲佢。況且今次佢受傷都係因為我。雖然我唔可以即刻忘記晒佢以前嘅錯，但係俾啲時間我，遲啲會嘅。一單還一單，我分得好清楚。咁就好啦。
靜啊，阿靜，唔好意思啊，整醒你，唔緊要。點解你想起身？阿靜咧，阿靜翻差館做嘢尋晚，所以由我哋陪你。其實醫院有姑娘有醫生，實情你唔使成晚喺度陪我嘅。係啦，你有咩需要嘅，我同你買。冇啊，你係咪有嘢同我講啊？你好好咁休息下。我意思話，我個身體狀況，我估醫生都檢查得好清楚。我咁係，醫生係檢查得好清楚。佢話你除咗外傷之外，身體裏邊所有嘅機能都好正常，冇事。我知，我今次入嚟乜都穿晒煲噶啦。其實我個胃係唔使講啦，我同阿靜都明白。你哋冇嬲我啊？如果要嬲嘅，大把嘢要嬲啦，呢啲小問題。我明嘅，以前嘅事只可以話恨錯難返。今次你哋冇嬲我，冇喺我負面指數上面扣分，我已經好好彩㗎啦。尋晚嘅事，我唔希望再發生。我知道你都係為我好，所以咁做。但係好似而家搞成咁啦，我唔知應該怪你好啊，定係多謝你好。我知啦，我真係要走你。咁我唔阻你啦。一陣間醫生嚟巡房，我諗佢都會俾我出院㗎啦。你同阿靜都唔使嚟㗎啦，我自己會搞得掂，我自己會出嘅。唔得，如果你 call 唔到阿靜嘅話，你 call 我接你出院。啊，咁唔阻你啦，我走啦。Make believe it's the first time, and I gotta say to you, love will find a way, ain't that all?